透過藝術啦，去讓到 SEN 嘅朋友仔咧去可以有一個工作機會啦，同埋可以 showcase 到佢哋嘅啲 talent。咁我哋就開始咗音樂學院。咁後來就亦都得到好多朋友幫手，就話啊，我哋做埋一個慈善嘅團體，咁就令到咧即係有需要即係經濟援助嘅同學，其實都可以接受咁高質素嘅過程。Kelvin 咧佢就係好中意畫畫啦，咁佢做緊一個 part time 啦，同埋咧佢都同大家一樣嘅，好中意聽音樂係咪啊？係啦，咁咧所以咧今日咧我哋就請埋阿 Jason 咧，就俾啲靈感佢，會唔會一路有啲音樂去伴住佢去畫咧咁樣嚇？大家好啦，我係 Jason 陳曉智啦。咁咧啱啱提到我都係中大一份子啦，用5分鐘嘅時間將我呢一刻感受到嘅嘢，或者今日嘅環境感受到嘅嘢，就用我嘅鋼琴彈出嚟啦。